一定話後門。一定係後門。係啦。後門喺邊度啊？咪士丹利街咯，正話咪講咗咯。士丹利街咁你嗌我去大道中。話去大道中係前門，而家後門，因為前門咧係好高貴嘅商場嚟㗎嘛，上樓梯㗎嘛。就唔俾嘅。係啦，所以一定後門坐放 lift。坐放 lift。係啦，喺後門士丹利街，我俾咗你睇咯嗰度。哦，士丹利街。係啦。你仲未知道個位置啊？而家知道位置未啊？知道。係啊。你話喺大道中啊嘛。係啦，如果真係話大道中就你方便得㗎啦。但佢唔俾我哋呢啲搭客 lift 啊嘛，最大問題就係。哦，唔俾搭。我意思話，我哋如果車就都可以閃咁啲就閃咁啲啦，咁就睇下到時點先啦。如果真係路經到皇后大道中睇個環境先啦。士丹利街啦，咁。係咯。我哋士丹利街咯。唔俾你，你又要行翻轉頭，麻煩。係啊，士丹利街啦，係咯。我哋未去過嘛，第一次，但係嗰度就話嗰度，你知道啲中環啲大廈啦，爛巴閉㗎嘛。係啊。係爛巴閉㗎嘛，咁有爛巴閉嗰個字啊嘛。YouTube video. You hear my voice? No, on the road, just on the road. Okay. 我哋正話嚇到牛韓有個兜咧，拍過嚟擺低咗喎。哇！如果我打人咗就死啦。哦。咁咪就係裝薏米水咯，即係扮好似嗰啲酒會咧，係咯。啲水容易打蛇㗎，擺好啲咁。我就呢個係半桶水喎，叫你 OK 啦，聽到。我到時都 call 車由美孚去駿景園嘅，我第日 call 你啦。駿景園係啊，火炭。火炭。哦。有緣就約你啦，冇所謂嘅。Rice box last year. This is 燒肉 another one is char siu. Yeah. There's only two choices. Char siu, 燒肉 char siu. See you.